啱睇第4節，公司食飯，我啱啱嗰波真係基雷莫特，哇！呢個邊線球邊個發嘅我唔記得啦，點解要揼地啊？基雷莫特咁高拋個波啦，陰公啊！依家加時準備開波啦，唔知點啊！我此時此刻真係無語啊！邊線球發球真係世界性難題，哦唔係，係中國籃球嘅難題，唉！啊！呢個夏維黐線嘅，唉！罰球前我都估會唔會係夏維絕殺呢？唔攞2分打加時，直接絕殺帶走比賽。果然，我上場比賽結束後都講過，要注意下呢個夏維。不過真係冇計啦，真係啊屌啊屌！喂，呢波真係靚到啊！不得不說呢個夏維真係勁，有啲似之前阿羅伊同埋邊個啊利拿德絕殺火箭嘅嗰陣時嘅感覺。哇，係都要搞到打第3場。好被動啊！第4節嗰個發球心真係好致命啊！明明可以調俾阿基倫和，但係都要發地波俾夏維，係嘛？拖下加時，跟住又俾夏維絕殺。哇！呢場波真係睇到我唔知你點諗啊！反正我就真係好無奈。明明可以贏嘅，啱食完飯翻嚟睇場波俾人絕殺。哇！真係呢個真係明明可以攞低嘅比賽，真係有冇救心單啊？廣東宏遠救心單啊！唔該幫我快遞啲嚟啊！哦。